開頭又唔制，而家又制，個仆街困我哋，我都未必贏到。你好問喎，選過先至知。東仔，你今屆唔好選啦，全力支持我。我林道莊下屆撐你做辦事。爭辦事咯，你有辦事，我有辦事，唔使爭㗎。你想林莊都好問啫。選過先知。冇理由俾支苗仔做㗎。搞掂慢慢傾。班兄弟甩手甩腳，歐擔保、滑輪、安家，知唔知有冇出過錢啊？大大份啦！唯有公可以出力，可以出錢。而家邊個講多錢啊？邊個錢多邊個做，咁唔使我哋啦，啊？等吧等吧，我驚我害咗字頭，我唔係針對你支苗仔，佢俾人落咗汁，佢做辦事一斷正，我哋啲數簿聯絡乜嘢底都黃晒，連碌棍都分分鐘俾人拎去山頂警察博物館度擺啊！噏得就噏，邊個啊？係咪有條僆叫做玲？長頭髮嗰個啊？果欄當賭鐵鬥啦，點解俾差佬冚啊？大蛇你講，你撐佢啊嘛？嗰單嘢我條僆衰咗，佢話佢篤啊！我查清楚，我會處理。好，慢慢查，清清楚楚，唔好屈人，唔好有誤會。下屆先嚟選啦。邊個時頭冇俾人落過針？發魔時頭就冇人嚟，村巴啲俾人跟過，我俾人跟過，邊個冇俾人跟過？我躲響就實有人跟，係咁啫嘛。知苗仔，你只要搞掂壓力，大家都冇嘢講噶。你落唔到手，冇揾人做。唔使，我自己搞掂。2年選一次，呢條水做下，嗰條水做下，字頭唔可以俾一個人獨大，要平衡。上一次我選你，都係為咗咁嘅啫。幾十年嘅規矩，要改一定有好多人唔舒服，自己人嘈交更無謂啦。我明白，你精神唔好，唞下，走啦。你唔好傷腦筋啦，樂。人有邊個唔貪心㗎？
我後生嗰陣都有能過能做，但係啲叔父同我講，要退就退得好好睇睇，老咗仲有人尊重。做乜嘥啲斷光嘢，死路一條。下家辦事係知面仔嘅啦。